係 V 出口嚟㗎，而家你坐地鐵話 V 出口出嚟就好近㗎啦。呢部而家控原廠係話又 update 下系統，而家呢部係18系統，而家你控原廠係又 update 到26系統。冇其他手機佢加個微信，而家正好係話我微信話俾你，你可以先食嘢先。在睇片之前，麻煩大家免費訂閱我係韓國小林。Hello， 小林。你好。哇，你間鋪頭好難揾啊！係咩？行錯呢地鐵站。我呢度係 V 出口嚟㗎，而家你坐地鐵話 V 出口出嚟就好近㗎啦。係。下次我知啦。咩問題？呢部機咧後面嗰呢個玻璃咧爆晒喎。哦。幫我睇下咧。呢個壞咗㗎呢個。係。其他冇問題係咪？其他冇問題嘅。哦，呢隻後玻璃又話有兩隻選擇，一隻係原廠嘅，一隻係副廠嘅。咁有啲咩唔同嘅？而家原廠係話控送係話呢個邊呢條縫隙就唔係好大嘛，同原廠一樣嘅。呢個係副廠嘅咧，副廠係控送係呢條 lane 就係比較大，而家呢個縫隙啊就比較大，所以而家呢個係呢個摸上係呢個感覺都唔同嘅啦。係咁啊！你可以選擇係遙控邊隻？我選原廠咯。原廠咯，係自己用嘅係咪？係啊，自己用嘅。OK，我幫你。另外一部呢部咧係電池有啲問題嘅，你幫我睇下啦。電池而家用電好快咩？係啊，平時會打機啊。打機又話而家好快冇電，用唔用到一日？用唔到啊！用唔到，係幾個鐘就冇晒電。而家你嚿電池而家顯示係維修嘅嚟㗎，而家又係咁。而家只有77㗎啦。咁係要揾蘋果一版第80都要換㗎啦。係咁啊。係。咁大用藝就180蚊。大用藝咧有咩區別咧？大用控上喺呢度你可以識別唔到電池，就係呢個係梅子部件嚟嘅。而家你控原廠嘅咧就唔會。原廠喺呢度就佢睇到100%嚟㗎嘛，而家你副廠喺度睇唔到。咁我都係選原廠啦。OK， 好，而家原廠係話而家即刻幫你整。好啊，咁幾耐啊？控電係話好快嘅，控電係話大概半個鐘咁樣。半個鐘。但係呢個整後玻璃而家控原廠就冇咁快，大概有2個鐘。2個鐘。係，而家我即刻先叫師傅幫你整。好啊，好，唔該晒。好，你坐下先咯。好。你好。你好。你呢部而家控原廠係話又 update 下系統，而家呢部係18系統，而家你控原廠係又 update 到26系統，所以你而家控原廠係需要update 下系統。你好啊。OK， 冇問題係咪？好啊，唔該晒。好。而家呢個係手機係 update 緊吓，update 到最新系統，控原廠就識別得到嘅啦。你好，你食咗飯未啊，姐？仲未啊？未啊，而家呢部係話而家 update 緊，大概都有半個鐘。而家呢部先整俾你咯。唔使，我唔急住用噶。唔急住用，而家呢部後玻璃都有2個鐘，有冇？但係一齊攞咯。好啊。好啊，你有冇其他手機可以加個微信？而家整好係話我微信話俾你，你可以先食嘢先。冇問題。OK， 你可以加我客服嘅微信，而家整好我微信通知你就得噶啦，就唔使。係。好，轉頭過嚟攞。好，拜拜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得啦，而家係手機 update 到係26系統嘅啦，而家叫師傅換電池，呢部先整。另外嗰部話而家即刻係咪其他師傅整？拆手機之前係話都要加點酒精，旁邊係有膠嚟，有防水膠嚟嘅。加點酒精之後咧，放上邊加熱，加熱之後而家蘋果拆出嚟就可以用到嘅啦。而家大概加熱幾分鐘之後咧，而家就可以拆出嚟。呢部機入邊嘅話都冇更正，呢部都係裝機嚟，之前冇整過嘅。
而家用原廠嘅電池，師傅都要咁操作嘅啦。OK， 而家用原廠嘅電池就咁啦。而家師傅撳呢個模式入去之後咧，就繼續操作就係嘅。呢個步驟同上學都係一樣嘅。原廠嘅電池就係咁操作嚟嘅啦，而家用大用嘅就唔使咁麻煩。OK， 搞掂。呢嚿電池就係你重新佢嘅就睇到嘅啦。OK， 而家呢嚿電池跑斬電珠或者師傅重新裝上去，就可以睇到呢個係健康度係100%嚟噶啦。呢個原廠電池而家就睇到嘅係100%，裝上去就得噶啦。Nice。呢部就係紅校玻璃呢部嘅啦，而家係擺上去呢部機上去。OK， 而家師傅操作。而家紅原廠嘅校玻璃就需要用到呢台設備嚟嘅，而家呢部。呢個激光完之後咧，把呢個校玻璃攞出嚟之後，重新裝個新嘅原廠嘅校玻璃上去就 OK 嘅啦。哇！呢個犀利呢個。OK， 而家係師傅搞掂嘅啦，呢隻就係原廠嘅校玻璃，而家呢個少少縫隙都睇唔到嘅啦，睇唔睇到？呢個做工都好好嘅，而家呢個好平嘅啦，呢個都唔係說好。大概固定個半個鐘之後咧，重新裝機就 OK 嘅啦。小林，你好，部機有冇整好啊？整好啦，整好啦，但係有啲可唔可以俾我睇下？哦，呢部話係紅電池嘅，而家呢個係電池都可以睇到嘅啦，呢個係100%嚟嘅，係。好啊，呢部先俾你。呢部係話係紅校邊呢個玻璃嚟嘅，
而家呢個你控原蟲一般都睇唔出嚟㗎啦，呢個效果都好好㗎啦，係同上一樣。係。你檢查下先。好啊，OK 冇問題。咁點俾錢啊？微信、支付寶都得。 OK。我計下呢個係幾錢？係呢個微信。係微信，呢個係支付寶，阿里 pay 都通用嘅。你睇下。好，多謝你。好，呢個電池係話有保養嘅嚇，而家電池有保養3個月嘅。3個月。係。而家你付款有付款記錄嘅，而家都係用佢付款記錄去揾我保養嘅。呢個後玻璃係話係玻璃嚟嘅，一般係冇跌到唔會壞嘅啦。啊。好 OK。OK，好，拜拜。好，多謝，拜拜。好，有問題就係 WhatsApp 我嚇。好，拜拜。